裝好咗 OpenCore，但係唔知點解就覺得佢除咗識傾偈之外就咩都唔識啦。佢同普通嘅 ChatGPT 究竟有啲咩分別呢？聽住啦，如果你而家嘅龍蝦只係用嚟問下天氣、寫下文嘅話呢，咁我就好殘忍咁同你講，你係嘥咗佢嘅。呢個就好似你用咗幾千蚊去買咗隻頂級嘅澳洲龍蝦返屋企，結果你就冇刀冇叉，亦都冇開過個爐，最後呢，你就眼睜睜咁樣睇住呢隻龍蝦喺台上面發臭啦。冇 skills 就等於冇用，你裝嚟就等於白費心機噶啦。咁到底咩係 skills 呢？我哋可以用一個比喻，如果 OpenCore 嘅大佬就係 Iron Man 嘅 Tony Stark， 咁 skills 就係佢嗰套戰衣啦。OpenCore 嘅本體佢係一個擁有極高智商，可以理解複雜指令嘅 LLM 大型語言模型嘅大佬，而 skills 就係佢嘅手同埋腳。有咗佢之後 ，AI 先至可以走出對話框，去同 Google 揾即時新聞，去你嘅硬碟嗰度搬檔案。咁其實 skills 嘅本質就唔係一啲好複雜嘅代碼嚟嘅，而係一啲寫咗喺 MD file 入邊嘅一啲 Markdown SOP， 一個標準嘅作業流程。佢係用一啲我哋平時一啲好自然嘅語言去話俾 AI 聽，當用戶提出咗啲咩要求嘅時候，你就要叫邊個 API 去執行邊一個劇本。咁我哋而家正式去開始裝 skills 上，咁我哋首先要揾到去裝 skills 嗰個 file 應該要擺喺邊度嘅位置。咁你可以問你嘅 AI agent， 佢就會覆你嗱，我嘅 skills 係擺喺呢個位置嘅。咁你開到呢個 folder， 有時佢係會隱藏咗嘅，你要去翻你自己嘅資料夾設定嗰度開翻俾佢睇翻隱藏咗嘅 folder。當你揾到之後呢，以後你裝任何嘅 skills 就係直接將佢 unzip 咗佢之後就擺去呢個 folder 入邊就 OK 噶啦。咁首先喺我哋嘅操控面板嘅左手邊會有一個技能嘅掣嘅，咁撳咗入去之後呢，就會有一個 BIOS Skills Store 嘅紅色掣嘅，我哋再撳入去，咁就會出現咗一個網頁嘅，呢個網頁就叫做 Core Hub。咁其實佢就有少少似係手機入邊嘅 App Store 咁樣嘅。咁你入到去之後呢，就有呢個 BIOS Skills 係啦，咁你就會見到成千上萬嘅 skills 可以喺入邊download 得到噶啦。咁呢度有少少提示啦，你 download 之前要首先睇下佢嘅 download 數，你可以對佢排序嘅。咁啊，箭嘴向下就 download 數越多，或者佢 stars 嘅數越多，咁啊代表佢係越安全。我哋而家開始去介紹大家去裝一啲必裝嘅 skills， 或者我一啲自己用開覺得好用嘅 skills 分享俾大家。咁首先我哋由最需要嘅 skills 開始裝起啦，開始介紹起啦。第一個就係 Core Hub， 咁其實佢嘅作者咧，你見到就係 OpenCore 嘅創辦人嚟嘅。咁基本上佢嘅安全程度都冇死㗎啦。咁佢有啲咩嘢功能呢？點解佢係第一個要裝呢？其實就係佢有得去幫你去 search。你以後如果你想裝啲咩嘅 skills， 你就可以直接去同你嘅龍蝦講，要裝呢個 skill， 咁佢就會幫你裝㗎啦。咁你之後呢，其他 skill 就唔需要自己去做一個 install， 因為我哋裝咗隻龍蝦，佢係一個好強嘅智能助理嘅。咁其實所有嘢都應該交俾佢做，而唔係自己落手做㗎啦。第二個一定要裝嘅就係叫做 skill vector。咁你可以想像其實佢就係一個防騙手冊嘅。當你安裝一個新嘅 skill 嘅時候呢，佢就會教 OpenCore 首先要核對一下呢個 skills 佢嘅，即係查下佢嘅底細啦，再掃一掃佢入邊嘅代碼。咁其實呢個係你嘅一道防線嚟嘅，所以你係一定要裝嘅呢一個。咁裝完呢兩個之後呢，基本上你就可以叫你嘅 OpenCore 自己裝埋其他嘅 app 㗎，或者你直頭成個 list 掉俾佢，叫佢就會幫你裝晒佢。咁第三個要裝嘅就係一個叫 Self Improvement Proactive 嘅 skills。咁佢犀利嘅地方就係佢令到你嘅 OpenCore 係有自己進化嘅終極技能嘅，咁佢就唔再係一個聽指令做嘢嘅人啦，佢係一個會識得去寫反省日記，喺錯誤入邊學習，你越用佢，佢就越聰明。其餘嘅 skills 我就唔會逐一介紹啦，我淨係會簡單講一講佢可以做到啲乜。而家我哋進入示範階段啦。咁呢一個呢，我哋要示範嘅 skills 就叫做 Nano Banana。如果你都有用過 Google Gemini 嘅圖片生成功能呢，
其實佢哋係一樣。咁透過安裝呢個 skills 就會令到你嘅龍蝦 AI agent 都會可以解鎖咗畫圖呢個功能。正如我之前所提到啦，你可以直接叫 AI agent 喺網上面搜尋同埋完成安裝，你就同時間就要叫佢用 skill vector 嚟去進行掃描啦，確保入邊冇其他嘅安全風險。部分嘅 skills 係需要用到 API key 嚟去做驅動。咁例如呢一個 Nanobanana 亦都需要去翻 Google 嘅 API key 嗰度做一個註冊。有時呢啲嘅網站呢係有地區限制嘅，你需要啟動 VPN 將你嘅地區切換到歐美先至可以順利去做。入咗後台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入翻右上角嘅 Create API Key 呢個掣嘅。咁撳咗 Create 之後呢，就會出現咗一個新嘅 item 喺左手邊嘅 Key 呢個欄位呢，撳入去就會有個對話框。Copy 呢個呢，就係一個 API Key 嚟㗎啦，你就可以直接將呢一組嘅 API Key 複製俾你嘅 AI agent。呢度要做一個特別提示啦， API Key 其實就係一個通行證嚟嘅，你必須要去保管好佢。今次呢條片呢，我係做一個示範教學。咁喺錄製之後，我都會將呢個 key 剷除翻佢㗎啦。當你輸入 API key 之後呢，龍蝦就會開始自己去生成圖片㗎啦。咁你可能會問啦，咁既然 Gemini 官方就已經能夠畫圖啦，點解我仲要大費周章去幫 AI agent 去 set 呢個 skills 呢？當中嘅答案就係在於工作嘅流程自動化。作為一個決策或者經營者呢，你追求嘅就唔係單次嘅手動操作嘅。你係要將佢變成一個系統，一旦教識咗你嘅龍蝦執行呢一個 skills，佢就會有一個獨立去自己做一啲複雜任務嘅能力。例如佢可以先幫你進行資料搜集啦，跟住根據文章每一個段落自己構思一個相關嘅圖片生成提示詞，再自己去製作一個圖案出嚟嘅。甚至佢可以自己排版整一個網站啦，跟住再自己發布。成個步驟都可以係冇人去理佢嘅情況之下去進行，呢個先至係 AI agent 嘅核心價值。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其實 AI 技術運用咧係一個不停累積疊加嘅過程。最初如果我唔係接觸到有 Gemini 呢樣嘢咧，都唔會學得識點樣去裝呢隻龍蝦。咁龍蝦亦都有佢自己嘅 skills 強化功能，佢自己去幫自己裝翻個 skills， 每一步都係為咗未來我哋可以用 AI 用得更加順暢。咁呢個亦都係我哋點解要不停去試新工具嘅原因嚟。喺之後嘅內容我都會繼續分享 OpenCode 嘅一啲技巧啦，同埋可能大家都會遇到嘅問題就係佢嘅失憶啦，同埋工作流程錯亂等等嘅問題，我都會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嘅心得啦。如果大家都唔想錯過，就記得要訂閱、點讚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我哋下次見。